嗨，Hello，今日我哋講咩好啊？講下被討厭的勇氣啦。今日先同你講開呢個 topic。係被討厭，即係我哋而家講下講，原來我哋都有被討厭的勇氣。係係啊，因為我今日反思嘅，因為我就開咗個一站式嘅無瑕資訊群組啦。其實唔覺開咗3年啦。嗯，啊，開頭開嘅時候，我係諗翻咧，啊，點解我當初會開呢一個群組咧？即係我嗰時應該係好簡單同你講話，喂，不如開個群組分享資訊咯。既然我哋自己都有啲專業，咁跟住你又好好話好啊，咁咪一齊衝咯，就開咗咯。開咗我哋中間其實都有停滯過，冇乜分享嘅。咁啊，但係咧，我就係問自己咯，啊，點解我開呢個群組咧？今日我就突然間一路行一路諗呢樣嘢，跟住我就係諗，咦，我其實當日開呢一個群組嘅心念就係，既然我哋有我哋一啲嘅經驗啦，我哋自己有自己嘅專業啦，我純粹想分享我哋所知道嘅嘢俾更多嘅無涯主人，令到佢哋可能攞到少少得着啊，或者照顧上一啲心得啊，令佢哋可能遇到問題或者佢哋照顧動物嘅時候有一啲嘅體驗或者誒經驗，等佢哋唔使喺真係發生事情嘅時候咁無助啦。咁我就係喺度諗啊，其實我哋開一個群組要經營，其實都唔容易嘅，因為始終人多，人多就多意見，口就多，好容易就會有爭拗。咁今日剛剛就係發生咗一啲爭拗嘅事情，令到我哋都有即係會諗啊，要移除一啲人啦，或者踢一啲人啦。咁其實我哋兩個不嬲都幾強硬嘅，我覺得喺我哋有一啲宗旨上面唔關無鞋事，又或者有人嗌交，其實我哋就會出聲講兩次都唔去停啦。咁其實我哋都會真係做移除嗰個人咯。咁當然移除一定人有情緒啦。咁但係我哋即係我會再問自己咯。其實我唔會諗我做得啱唔啱，我純粹係問自己我點解會做呢件事。而我希望大家其實喺同一個群組傾偈係互相尊重咯，做人嘅基本咯，我覺得互相尊重，有意見唔同係唔緊要，因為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有好多面性，都冇話一定要同一個理念或者同一個諗法，但係唔好去講一啲言語去傷害別人咯。咁所以我就會反思我為乜嘢開呢樣嘢咧？我就覺得我唔會覺得我移除嗰個人係錯嘅。唔好意思，呢個群組係我嘅，我想分享我想分享嘅嘢，你想聽咪聽咯，你唔想聽你咪過主咯。即係我係好直接，跟住我同 Kitty 就係講，原來我哋係活出咗被討厭的勇氣。我真係唔 care 佢哋點。係係，因為點樣講咧？其實你唔講我都醒唔起呢個叫做被討厭的勇氣，因為不嬲都係咁，即係我又會真係覺得真係做自己想做嘅事，咁我又冇傷害到任何人，即係我哋移除佢，其實其實反而係我保護緊我哋其他嘅人，因為當一個人已經出到人身攻擊嘅時候，其實當而大家嘅情緒都係咁唔不安嘅時候，你仲不斷去講一啲嘢，其實負面嘅情況、負面嘅說話嘅時候，其實你會撩到更加多嘅負面情緒發酵啊，到你發嗯，酵得更加大而變咗一個罵戰嘅時候咧，其實就一發不可收拾噶啦。到時唔係移除一個人，係移除個群組。所以我覺得呢個勇氣係要快咯，即係要真係要做要行嘅。咁其實我由細都不嬲都有呢個被討厭嘅勇氣嘅。如果係我人係啊，又話傳嘅，我成日做咗人哋嘅假想敵㗎。我成日俾人笑咧，我俾係啊，其實兩個僆仔話呢個敵人啊咁樣啦。我話邊個敵人？我好多敵人，好多人當我係敵人，應該係話。咁我話我咁其實係好多人都話你 mean 噶嘛，係啊，唔你都話係話你，係話我哋，係我哋，我哋話咁我話我冇獨善其身，我哋。係咁咁我都話，即係其實佢覺得我係敵人啫嘛，咁我控制唔到喎。咁
點解？即係我又冇特別好在意咯，因為喂我做翻我自己啫嘛，聽下與神對話一啊，好啱聽噶，就係做自己咯。當然做自己唔係叫你作奸犯科，做啲對人唔好嘢啦，都係出於你個善心，出於愛去做所有嘢啦。咁只不過係多啲人嗰啲人唔明白啫嘛，緣分未到咯。係啊，其實做自己，其實我覺得你講嘅做自己係純粹係你真係表達啲，即係你想諗到啲乜，唔傷害到人咪照表達咯。只係有時意見唔同，咁你可以表達噶。但係我知道好多人其實好介意人哋點睇自己嘅，咁亦都因為介意人哋點睇自己而好多嘢唔敢講真嗰句說話。我就好多時啲人都話個人講嘢好真，但係咧好笑嘅，即係我有時都覺得好笑。我做 sales 嘅，其實我屎都識賣噶啦，但係我就好老實嘅，我好多時都，因為我都會睇呢樣嘢唔啱呢間鋪賣，我會直接話你唔好睇啊，呢樣嘢唔好賣噶，唔啱你賣噶。即係我反而覺得有時係你咁真實，你係為對方着想嘅時候，其實對方更加知道你係對佢好咯。反而佢唔會因為你講嘅真話啊各樣嘢而唔中意你啊或者點啦。咁啊，亦都唔會因為咁樣而影響咗我嘅銷售，因為本身嗰樣嘢喺嗰度賣都賣唔到噶啦。我就算講佢好賣同唔好賣，個結果都係一樣。咁點解我唔直接啲講我真實覺得嗰樣嘢咧？咁所以其實平時我講嘢都係啲人都係話我直嘅，但係我直得嚟，我覺得唔係好倔啦。當然好多人都話我好容易吉親人嘅，咁但係吉親人係你嘅投射，唔關我事噶嘛。咁冇人叫你，冇人叫你咁覺，係啊，冇人叫你咁諗噶嘛。咁而我亦都覺得，如果要講廢話或者交流要講啲虛假嘅嘢，我不如翻屋企瞓覺，我不如慳翻啖口水啦，啲口水好珍貴嘅。咁所以無謂嘅嘢就冇乜意思講咯，反而揀翻啲啱嘅人或者佢願意接受真實咁去交流嘅人咯。如果咁都覺得黑人憎或者咁都接受唔到嘅，其實係佢問題唔係我問題啊嘛。咁所以我又唔係好覺得，即係我又唔係好介意人哋點睇咯。呢樣都係好好彩嘅，即係我諗我由細到大，我由細到大都唔係好介意人點睇，因為點解咧？我都唔知點解，但係就係唔介意咯。就算細個咧，我唔同人打招呼噶。細個咧，啲阿媽咪最中意話你要同啲親戚打招呼啊，嗰樣嘢。係啊，係啊，我把口係開唔到噶，叫都唔開嘅。咁我又覺得你話我咩？吹得我脹，我係唔講啊！你點啊？咁我由細到大都係咁噶。咁所以其實以前係唔講嘢嘅細個，都冇乜人覺得我而家咁多嘢講嘅。但係其實我都可以唔講嘢嘅。咁啊，睇下對住咩人咯。咁好搞笑，即係以前我都會覺得 Kitty 係難相處噶。佢講一句咯，Kitty 講一句，你嘅投射啫嘛，係你覺得我難相處，都唔係我難相處。係啊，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好 nice 噶嘛。咁係啊，即係嗱，引申落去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咧，嗰個嘢叫咩咧？呢個世界咧，其實有幾百萬個數而成嘅，有幾百萬個 Kitty Wen 嘅，因為每一個人係嘅，你身邊嘅每一個人睇嘅 Zoe 都係唔同噶。係啊，係啊，因為每個人都帶住我哋自己個角度，首先係甚至乎好簡單咧，淨係講呢個顏色先啦。原來咧我哋嘅睇呢個袋，我呢個袋咁樣一個袋影唔到出嚟，睇我自己件衫啦咁樣。咁我呢件咧其實咧係灰色，可能燈光下有啲唔同色啦。咁甚至乎原來咧顏色咧係好主觀嘅，係一個光線將呢個物質嘅振頻個 frequency 投射喺我哋嘅眼球，睇我哋嘅眼球裏邊嗰個視網膜之類，我唔記得啲咩 terms 啦，就接收嘅。咁所以咪有啲人會有色盲咯，色盲係可能睇唔到某啲顏色咁樣噶嘛，亦都有啲色弱啊咁樣嗰啲嘢噶嘛。咁所以其實同一件事，同一個物體啊，同一件衫咁樣啦，你睇嘅灰色同我睇嘅灰色，同佢睇嘅灰色都唔同噶。所以眼前嘅呢個 Zoe，我睇嘅 Zoe 同你睇嘅 Zoe 同佢睇嘅 Zoe 都唔同噶。
係啊，可阿 A 能有人睇又覺得阿蘇怡好靚女，阿 B 覺得阿蘇怡好醜樣，阿 C 覺得阿蘇怡好瘦，阿 D 覺得蘇怡好肥，都唔同噶。咁係啊，所以我就覺得，咁人哋討厭你啫嘛，關你 X 事咧，係佢啫嘛，關佢事係係啦，關佢事啫嘛，係佢嘅投射嚟嘅啫嘛。佢戴住佢嘅有色眼鏡，佢戴住佢嘅一堆嘅價值觀去睇眼前嘅呢個人，就係咁啫嘛。即係正如佢唔同，即係一個身形好圓潤嘅女人，可能喺香港就哇呢個肥婆啦咁樣，但係呢個人去到美國，哇好 fit 啊佢咁樣，佢即係可能比較有肉地啲嘅啫。咁但係我香港人覺得佢好肥啦，咁美國人就覺得佢好瘦咁樣。嗯咁唔同隻眼睇出嚟嘅嘢唔同啫嘛。咁究竟呢個人係肥定係瘦咧？咁佢自己佢點樣自處咧？即係佢會唔會受着呢啲人嘅影響而令到自己覺得開心定唔開心咧？即係阿 A 就讚我靚，阿 B 又話我醜，咁我咪一時開心一時傷心咯，係咪？咁係啦，咁呢樣嘢就係、即係其實人生係被討厭嘅勇氣一樣咯。咁我哋其實有咩謂咧？即係俾人討厭又何干咧？係咪？係啊，其實係重點係你點睇你自己咯，我覺得係。係啊，即係你喺你自己係啦，即係你最緊要活出你自己。我嘅呢一生，喂，我唔係為你而活噶嘛，我為我自己而活噶嘛，我嘅靈魂係我自己噶嘛，我個靈魂唔係你噶嘛，係咪？係啊，係啊，但係我發現其實真係噶，即係你講開為自己而活，其實可能真係好多人都係為別人而活噶，特別好多媽媽啦，可能兩性關係啦，好多都係為咗人哋點，為咗人哋點，最終如果嗰個結果唔係你期望，其實就會失望、傷心、難過咯。咁但係其實呢啲嘢都係我哋自己造成咯，我哋本身就唔係要為咗人哋而活，反而係你要問你自己，即係唔係自私話，喂，我唔理另一半感受，而係點樣可以有一個 balance 咯，我覺得係。係，即係我哋要活出自己之餘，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唔係唔理別人嘅感受，而係我哋要成為別人嘅禮物。嗯，呢個係另一個層次啦。呢個係講緊另一個愛嘅 topic 啦。係啊，另一個層次，即係我哋愛，即係頭先你話冇，我哋唔需要為別人而活啊嘛，我哋係要你愛自己，你散發出嚟嘅能量個振頻已經唔同，咁你已經係，咁你其實你身邊人接收到嘅時候，佢哋都會開心咗、輕鬆咗，咁就會係一個禮物嚟啦，係咪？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慢慢嚟逐步，即係我哋要首先愛咗自己，接受咗俾人討厭先，係啦，即係。我成我唔係噶，我真係覺得咧做假想敵都幾好噶，即係咧就話喂你個嗰對 CP 嗰兩個人就兩個僆仔成日話喂呢個係咪叫敵人啊仇家？佢話你個仇家嚟過啊，咁我點問佢邊個仇家？邊個仇？仇家人哋覺得係仇家，因為你都唔覺得係仇家。邊個仇家咁係我成日都話佢哋覺得啫嘛，關我咩事啫？佢哋對我嚟講都 nobody 嚟嘅，係咪？係咪都唔會變嘅？係咪？我點解要點解常在心先？常在心嗰啲係我毛孩嚟，即係常在我心嘅就係我啲毛孩啊嘛。無論過咗身嘅好，又或者而家喺屋企嘅都好，嗰啲先係我常在心嘅嘢嘛。屋企人先係我常在心啊嘛，係咪？嗰班人都唔係我常在我心嘅，咁反而我係覺得我好感謝佢哋放你喺心。你唔係應該祝福佢哋咩？你要祝福佢哋，因為佢哋將你擺咗喺心啊，係咪？講粗口咁樣祝福佢哋。我真係祝福佢哋，即係我覺得我好希望有時我都同佢哋講話，不如你叫佢哋放下啦，即係你唔放下，咁有咩謂啫？即係見到我會避開嘅，敲黑面彈開嘅咁，喂辛苦過係你啫嘛，唔係我嘛，係咪？咁係啊係啊，咁啊上咗佢哋心，我都要感恩嘅咁樣咯，我有感恩㗎，感恩佢哋將我擺喺佢哋嘅心裏邊啊嘛。好緊要噶，個心咁細。真係噶，真係嘅，真係慢慢，即係開頭都會覺得好唔自在嘅，點解咁樣樣啊？點解要咁樣樣啊？而家我都衝破到啦，我真係覺得好感恩，由佢哋將我擺喺心度，希望佢哋可以將放下呢個怨念，繼續 move on 啊！咁我係真係咁樣諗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從另一個角度就真係覺得啊，原來有人會咁樣睇嘅喎，咁
即係你都有一個，即係我都有一個價值啊，咁樣咯，係啦，係啦，係啊，咁我幾得意啊，咁樣咯，係啊，係啊，即係唔需要擔心俾人討厭㗎，即係你俾人討厭，即係代表你有某啲特質吸引到佢，佢冇，係啊，如果唔係佢點得閒睇你啫？你都傻傻地咁多嘢要睇。咪咯，咁多茫人海，點解佢係要討厭你咧？係咪？一定係你有啲嘢佢冇咁樣咯，係啊，係啊，所以你即係好愛你又有，好愛你又有原因，好憎你都有原因。係啦，係啦，即係兩個極端都有原因嘅，咁所以嘗試下，即係其實講真，好似頭先蘇嚟講，好愛你有原因，好憎你有原因，好愛你嘅人又會有，好憎你嘅人又會有投射嚟嘅啫嘛，即係佢將佢內心一啲嘅情緒、一啲過往嘅經歷、一啲嘅信念投射咗落呢度，就可以就好憎你啦。咁同你有冇關係咧？冇關係噶，所以唔需要驚佢哋，唔需要驚呢一啲嘅能量。我哋話唔驚佢哋，驚呢啲嘅能量。咁唔需要介意咯，應該係係啦，唔需要介懷。咁嘗試下擁抱呢個被討厭啦。呢個擁抱個被討厭呢個能量，我其實都你擁抱完佢就可以放下噶啦。同埋你會一笑置之咯，你覺得好好笑咯，有時係啊，同埋即係會覺得，咪開頭都會有啲不自在噶，有啲不自在噶，但係慢慢就會覺得，我慢慢我真係而家係可以做到祝福佢哋噶，係啊，係，仲要講笑啫，你個仇家心諗咁多個鬼知咩？可能有啲政府背後有啲情，可能我都唔知，原來佢係我仇家添啊，咁樣咯，係啊，係啊，嚟噶呢啲，係啊，所以都係係咯，大家可以諗下啦，即係同埋，即係唔好計較太多人哋做諗啲乜咯。你估唔到人哋諗啲乜，即係點樣睇你喎？真係100個人就有100個蘇兒，就係係啊，你點理得咁多啫？係啊，係啊，係啊，外邊冇可能只有自己啊。可能要做百變小櫻嘅，係，即係你要完滿足晒嗰100個人嘅時候咧，真係啦，真係要百變啦，真係。唔係點算啊？咁樣咯，咁你就會冇咗自己，好攰噶。係啊，係啊，即係我以前翻工咧，打工嘅時候咧，即係人會覺得哇，你唔使打工啊，喂大佬，我 audit firm 大噶，我 Big Four 大噶，無人行嚟噶。大銀行我都做過噶，我成日駁嘴嘅，駁上司嘴。大家其實個關係係對等係平等噶，即係雖然佢叫係你上司啫，咁你都要幫緊佢噶嘛，唇亡齒寒噶，你明唔明啊？咁唔好話邊個高啲，邊個低啲噶嘛，唔使驚噶，所有嘢表達，即係當然我唔係好惡毒咁去鬧佢啦，咁啊真係攞件事出嚟傾啦，梗係咪？咁即係我覺得大家都係想解決問題啫，咁冇嘢噶，咁所以我覺得學習多啲去表達咯。係啊，呢個真係真正嘅溝通，就係你要有效表達你所想嘅嘢，先係真係溝通到咯。可能大家攞嚟傾完之後，其實原來有啲嘢誤解咗，咁解決咗，咪大家明白對方點諗，可能個關係會進一步有唔同咗噶。呢個都係一件好事咯，我覺得。即係你硬食咧，就食到啲咩咧 cancer 咯，係啊，先最容易。係啊，好容易嘅呢個都係。即係食得太多呢啲咁樣，所以學習慢慢去表達，唔使即係唔好諗太多，人哋諗啲咩都控制唔到嘅，把口喺佢度咁啊，點控制啫？係啊，控住佢把口嘅嘢咁樣咯，購物落佢隻口度咯。係所以真係當然唔係叫即係亦都有啲極端嘅，有啲人係你叫我表達啊嘛，我終於表達啦，就係鬧交咯。哦，係啊，即係因為谷得太耐啊，即係佢已經過咗心平氣和表達嗰個位啊，咁就真係即係不如趁少少事嘅時候就釋放咗，即係嗰啲壓力煲咁樣咧，放啲氣先啦，咁樣啦，唔好到爆煲嘅嗰下咁樣先至。所以就係我冇唔表達，我有表達噶，咁樣就係到真係爆煲嗰下你先表達咯。係啊，嗰個表達就帶住情緒，就唔單單係表達噶啦。係嗰個破壞性、摧毀性嘅一啲嘅表達嚟噶啦，已經係啊。係啊，少少事就表達下啦，係大家都
係因為香港人係比較同台灣有唔同嘅，去台灣咧都好開心嘅。譬如有時試過以前去上個 mindfulness 嗰啲 course 喺台灣上，真係個個都好中意講嘢嘅，好主動嘅。但係香港人真係好少出聲嘅，係啊，即係好被動內斂咯。係啊。咁我覺得其實咧唔使諗咁多人哋點諗㗎，咁中意講咪講咯，我覺得嗯，係啊。同埋其實有時其實你一肯講嘢咧，可能身邊就係個個唔敢講，我哋就哇你講嘢我好欣賞你啊，咁樣都唔定㗎。係啊，同埋嗰時一個講就好多人都會輪住講咯。係啊，係啊。係，所以都可以慢慢學習講少少咁樣咯，或者其實而家都好多YouTube 啊，或者好多呢啲咪得閒咪自己 Facebook 啊，喺自己 IG 度拍下片講下嘢咯，都幾好噶。開始學習下自戀，係自戀望下自己鏡頭，有啲人話連望鏡頭，即係對住自己拍自拍都唔敢噶。鏡子練習，我又諗起，係即係連咁樣都唔敢噶，都覺得哦，咁樣係啊，咁接受咗自己，係啦，同自己被自己討厭，係啊，係啊，所以就真係咯，係今集係咁多咯。咁多先啦。我啲全部都係突然間爆肚，係希望大家聽得明，係。呢啲 feedback 我哋啊聽唔聽得明到？嗯係啊，好啦，拜拜。